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祝大家新年快樂。今日嘅福音講到，啲牧羊人好快咁走去白冷，見到瑪利亞、約瑟，仲有啱啱出世瞓喺馬槽入邊嘅耶穌 BB。佢哋見到之後，好開心咁同人分享天使同佢哋講過嘅說話。所有聽到嘅人都覺得好奇又驚喜。瑪利亞就靜靜咁將所有事放喺心入邊，慢慢咁思想。過咗8日，耶穌 BB 就奉獻俾聖殿，就改名叫耶穌，意思即係天主拯救。小朋友啊，今日嘅福音好特別，因為係耶穌出世之後嘅第一個故事。牧羊人本來係好普通，冇乜人留意嘅人，但天主竟然第一個揀佢哋，話俾佢哋知救主嚟咗啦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天主好鍾意每一個人，無論你係大人定細路，有錢定冇錢，天主都想你第一時間認識佢。而瑪利亞佢冇急住講好多嘢，只係靜靜咁放喺心入邊，慢慢諗，慢慢珍惜。呢個就係用心去聽天主。我哋可以問下自己，我有冇好似牧羊人咁，願意行多一步去親近耶穌呢？當我聽到天主嘅說話，我有冇靜靜放喺心入邊去諗呢？我願唔願意喺新一年學耶穌去愛人、關心人呢？今日係新一年嘅第一日，耶穌想送俾我哋嘅禮物就係平安同愛。親愛嘅天父，多謝你賜俾我哋耶穌，讓我哋知道你咁愛我哋。求你教我哋學似瑪利亞咁，用安靜嘅心聽你講說話，又學似牧羊人，開心咁將啲好消息分享俾身邊嘅人。求你祝福我哋喺新一年充滿平安、喜樂同愛。我哋咁樣祈禱，係奉主耶穌基督之名，阿們。